香菇自帶濃郁醇厚嘅菌菇香，但食多咗會容易有悶膩感。呢個時候勾芹自帶嘅清新草本香氣，啱好可以對沖香菇嘅厚重悶感，同時提升鮮度，但又唔會喧賓奪主。首先，我哋先將香菇清洗乾淨，蒜頭切成蒜蓉，辣椒同埋番西切碎備用。跟住可以先煮好通心粉，往鑊入面加適量嘅海鹽，將通心粉煮至全熟，留起備用。跟住加橄欖油，將蒜蓉同埋辣椒爆香之後，夾香菇一齊翻炒，用海鹽、黑胡椒同埋意大利香醋調味。呢一款香醋香味芬芳，酸甜味平均，非常適合用嚟烹調味道清爽嘅菜式。加入通心粉同埋大量嘅番西碎，翻炒均勻，令通心粉充分吸收香菇同埋番西嘅香味。最後加入適量嘅麵湯，令通心粉灌滿湯汁。試味之後，再加入適量嘅海鹽同埋黑胡椒就可以上碟啦。係咪非常簡單又方便呢？